號。星期今日係咩節日啊？今日端午節，係龍舟。食咩啊？我哋好少食嘅，但係食粽子。今朝早我哋做咗一個 vlog 報翻尋日啦，咁跟住就係今日嗰啲嘢未講嘅，係咪？今日朝早去邊啊？你 SDM 做乜嘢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呢個媽咪想知喎。化妝，仲有呢？仲有整頭，係啦，做咩啊？跳咩啊？你哋考試嘅乜嘢啊？ Happy Space 係啦，咁你如果10分滿分，俾幾多分自己啊？多定少啊？都屋企幾多啊？ 18咁多啊？OK， 超出10分喎，非常好啦。咁跟住跳完舞之後去邊啊？我哋玩到我冇玩到，我哋係食食午餐。有咩嘉賓喺度啊？今日有咩朋友喺度啊 Cherry， ？Charis 係邊個嘅同學冇乜講啦， ？Charis 係邊個 friend？Hannah friend。你講嘢啦。OK，你 vlog 嚟嘅，你自己講翻，係妹妹個 friend 啦，係咪？咁你哋好似發生咗條小插曲喎，你喊佢又喊咩事？打交，打咩交？打撲交。點解？媽咪奶奶。好啊，你上床等我，爸爸帶佢上床啊。媽咪過嚟啊，媽咪啦。過嚟啊，過嚟，Nana呢度。好啦。Charis 係佢個 friend 啦，咁你哋做咩無啦啦嗌交嘅？唔係啊，因為妹攞咗 BB。哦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 settle 咗冇事啦，跟住你哋去咗邊度玩啊？食完嘢之後。細定大啊？細嗰個有嗰個 gate 攔住㗎嘛。我哋玩咗啲咩？玩咗 PP。喂，認真啲啦。玩咗邊個捉邊個？你捉我哋啦，同埋我哋捉你啦，係咪？兩個都玩咗啦，跟住咧。拍咁。係啦，跟住最後媽咪做咗一件蠢事喎，係咩事啊？冇攞 BB 車，佢都未到。係啊，點算啊？你有冇提我啊？你有冇提我先？有，跟住但媽咪都唔記得咗攞，跟住之後邊個幫我 fix it 啊？爹哋。唉，咁我哋要一齊講咩啊？Thank you, Daddy。Thank you, Pooh。吓 OK， 好啦，跟住咧，返屋企做咩啊？未得。係咩啊？阿婆沖涼。係喎。吹頭。係喎，點解？因為你今日個頭 gel 咗嘛，係咪啊？所以要 gel 咗洗咗先可以。要洗幾多次啊？晏晝一次啦。頭先咧，啱啱你吹完頭第幾次嚟㗎？二次啦。好啦，咁你快啲分享，我哋瞓完覺起身之後去邊？嗰個地方係邊個地方嚟嘅？尖沙咀係啦，我哋係嘴巴嘅嘴冇錯。我哋邊個站出呢？我哋好似去嘅時候係柯士甸站出，行咗一條路之後去嗰個叫做海港城。跟媽咪讀一次海港城。海港城，咁我哋行咗咩街啊？Toys R Us， 但係你哋好似冇乜。咪住，影相係之後嘅。我哋 Toys R Us 冇乜嘢行啦，跟住咧，你同妹妹好中意嗰個地方叫做 Book Magazine。你講啊 ？Book Magazine 入邊有咩玩？車嗰個係 Choo Choo Train 係咪啊？你同妹妹竟然唔捨得走喎，係咪啊？食完跟住我哋去食嘢，食咩啊？我哋今日嗰間鋪頭好似麥當勞，但係又唔係麥當勞，係咩嚟㗎？媽咪教你讀一次咯喎，睇住我嘴 ，shake shack， 你食嗰啲咩啊？你食咗咩啊？唔好成日講呢個。薯條之前食咩啊？飯同埋薯條啦，飯自己帶嘅，薯條喺嗰邊食㗎啦。食完之後我哋又去返邊度啊？
book magazine。去 magazine 之前，我哋買咗個小禮物係乜嘢？唔係咩？你話 book magazine？book castle。Chair。攞嚟睇下。幾多錢15蚊。149蚊一隻。Yes，OK。好啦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咁跟住翻嚟都好乖嘅。咁而家我哋準備瞓覺，因為12點啦。你講。聽日見。好啦。